你想起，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雞，想同你鬥氣。如果有日返到屋企你唔喺度，我坐喺度開大肚嗨翻都冇人投訴話我嘈，冇人同我嘈，耳根清淨到想做乜都可以照做。但係補身嘅湯我自己唔識煲，夜晚趕 proposal 就咁瞓咗喺度，冇人為我鋪好個床鋪。聽朝早冇咗你把聲又醒。過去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望住對方千變百變，一種會厭，太多感覺會變，朝見晚見，等到你走到遠方說句再見，才漸漸又想起昨天，留心點這關心最暖，無端端又想講句你知沒天，我都會想再見。有冇緣同你會變仇人？有冇緣同你變最相親？某個時辰同你有緣，我只會發覺你嘅出現實在高過時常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就是隔了一寸半寸也不看見，也許感覺會變，相處兩遍先發覺跟你每天也要再見。咁多年嚟都對住你，你喺度我又勞氣，唔喺度我又想起你想起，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雞，想同你鬥氣。各位公公婆婆，睇下邊個嚟探你哋？各位靚仔靚女，大家好！我今日帶咗啲好嘢食俾大家。你方唔係又係曲奇餅？我哋冇牙食噃，使唔使等你煲水沖茶啊？我哋冇耐性㗎。又係橋牌啊！我哋唔識玩啲咁高深嘅遊戲㗎噃。仲會唔會鬧我哋老懵懂先？係咯。梗係唔會啦，各位公公婆婆，你哋睇下我今日帶咗啲乜嘢？嗱，我整咗啲布丁啦，同埋呢個啫喱啦，仲有就係健康豆奶。我請教過營養師㗎啦，已經係用咗適合份量嘅代糖。嗱，紙杯紙碟都預備好晒㗎啦，你哋隨便食啦，唔好客氣咯喎。太河車試下。各位女士，我今日帶咗啲護膚品嚟俾你哋喎，因為女士咧唔能夠唔 keep fit 㗎嘛。21世紀咧就係我哋女人嘅世紀，如果我哋唔 keep fit 咧，好容易俾人笑 out 㗎。我可以食得。係啊，哎呀，好，我又食翻。你真係本事，估唔到粵曲你都識唱。都係入鄉隨俗，啱啱學嘅啫。唔通對住佢哋唱意大利歌劇？我中意你脫胎換骨呢個樣。冇講廢話啦。喂，我想搞本財經雜誌啊，咁你有冇興趣幫我寫財經專欄，教啲老人家點樣投資啊？好啊，都係唔得。我驚我等唔到嗰本雜誌出版嗰日，我就做咩？你患絕症啊？你好 stupid 啊！想嚇人反而俾人嚇翻轉頭。我樣樣都好㗎啦，係最唔好係衰衝動。我做乜鬼咬斷個地拖棍嚟整傷咗塊邊啊？先得㗎！唉，萬一如果佢告我，又如果萬一我坐監，你會點？咁我唔係咁無情嘅，應該或者可能我都會嚟探你監嘅。咁話晒你都係幫我睇住阿卡頭先至冇搞成咁嘅。你真係對我好啊！嗰套《監獄再風雲》值得再上演。呢啲係自尋煩惱啫，唔同我啊！我已經殺到埋身啦。咩事啊？唉，阿卡要同阿蚊啊已經簽咗紙離婚啦。嚇！今日俾嗰個阿天娜奸計得逞，哎呀，會唔會阿德因為保住我而犧牲佢自己咁樣陪佢啊？你又唔止 stupid 啊，仲有妄想症啊！個衰仔同阿 Fina 咧培養咗真感情啊！咁咪真係冤孽啦！今日咁鬼曬㗎，
啲雀斑用咩出晒嚟啊？唔緊要唔緊要，我有辦法。咁而家點啊？唔係啦，不如我諗辦法咧，拆散阿德同我陪你整啦。千祈唔好啊，唔好啊！諗下，當年拆散佢哋嘅做法咧，都係不智。佢哋都未試過喺埋一齊，梗係唔會心息噶嘛，咪斬反效果。唔好啦，再諗下啦。唉，希望阿蚊撐得住啦，希望佢哋兩公婆苦盡甘來啦。而家呢啲新人類嚇，離婚係容易過食生菜，真係唔同我哋嗰代啦。你仲掛住阿添啊？咁人都走咗咁耐啦，冇乜話掛唔掛嘅。但係講到尾，佢都係卡我爹哋啊嘛。咁即係點啊？我有機定冇機啊？哈！你啊雖然 stupid，但係幾有創意噃。啊！呢頂太陽遮嚇，幾好睇，幾有用。掂啊！原來唔用腐乳撈意粉係咁好食嘅喎。唔知邊個講可以食腐乳意粉食咗一生一世嘅咧？你講漏兩個重要嘅字，係陪你食腐乳撈意粉一生一世啊！你食多啲啦。得嗎？你哋喂，我哋食緊意粉啦。我同好姐咧啱老人院做完義工翻嚟，好姐話翻嚟食意粉，咪食意粉咯。你哋好冇？阿天牛買啲生果嚟探你，順便睇下你啊幾時搬翻屋企啊？好姐啊，我知你中意食生果，我特登買咗啲新鮮空運到港嘅生果俾你食啊。你真係快手㗎嚇，乜嘢都係第一時間搶閘先嘅。我都係走先啦，唔阻你哋一家團聚啦嚇。走咩啫？你都未食完。嚟食啲生果啦，空運到港嘅喎。好啊好啊。咦，好似啊，火龍果好新鮮啊！火龍果咧啱你啊，明目養顏㗎，而且咧防止高血壓添喎。你呢羊頭啊啱你㗎，你成日咁中意講嘢，講到把聲拆晒，人下嘅喉嚨最好啦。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新 Alpha 嘅銷量會咁差？你哋一個二個點做嘢㗎？一早就已經講過，合併版嘅定位唔清晰，風格咧就不倫不類。睇開我哋傳統 Alpha 嘅讀者咧，就會覺得我哋新 Alpha 多咗好多幼稚嘢。好啦，到年輕嘅讀者睇我哋新嘅 Alpha 就覺得守舊，咁就變成唔頂唔順。呢個問題已經重複過好多次，我唔需要你再去重複啊！我需要嘅係解決方法啊！咁好易啫，分開 Alpha 同埋 Evergreen 咪得咯，蚊姐。你而家係製造問題啊，唔係解決問題啊！阿媽係要縮減開支，所以先搞合併啊嘛！唔好用你嚿胸肌嚟到同我講嘢啊！關咩事啫？而家嘅問題係在於 Alpha 嘅方向同埋路線上面啊！我哋冇 say 做唔到啲咩嘅喎，冇得做啊嘛！咁唔好做咯，唔好出糧啦，好冇？好冇啊？咁你講到冇糧出咯，你話乜就乜啦，嘴邊蚊啫嚇。係啦，最多我哋咪跟晒你指示做咯，蚊姐。唔好同我講埋啲負氣説話，唔好同我嬉皮笑臉啊！公司請得你哋就要做嘢，唔通請你哋翻嚟行行企企食飯幾味啊？我唔理咁多，總之而家新 Alpha 嘅路線係唔清晰嘅話，你哋斬草除根又好，開山劈石都好，揾條新路嚟行咯！唔好同我講話做唔到啊！阿蚊，蚊姐呢件衫濕咗啦。我而家係換衫，我翻到嚟，每個人俾5個 idea 我。嗱，呢幾套咧應該啱 size 㗎啦，你換咗未啊？歐姐咧真係好威水㗎，以前成日上精英雜誌封面嘅。如果歐姐喺度嘅話，佢會點做咧？咩事啊？
你自己睇下。公司要炒人？哦，怪唔知得你頭先咁惡啦！我仲以為你真係聽我講好 OJ 添。如果我再唔逼佢哋做嘢嘅話，公司就會以為我哋真係好多冗員㗎啦。咪住先，你會唔會炒我啊？會唔會炒思思？你唔好淨係掛住你自己同思思啦。阿媽佢啊，逼我交出一張裁員嘅名單，我而家都未諗掂，我真係好煩啊！個個都係手足，我唔想任何一個有事啊。其實咧，以前 O 姐都遇過同類嘅事嘅。封信即係名單，你要炒嘅炒我一個啦。出邊每一個手足都係冇人可以代替嘅，佢哋係我請翻嚟，我好清楚佢哋每一個人嘅能力。乜嘢事都冇發生過 ，OK？ 雖然 O 姐係我仇人，但的而且確嗰一次，佢真係好有風範，成功保住咗大家嘅飯碗不特止啊！我哋全部都好感激佢啫。我真係越嚟越覺得 O 姐佢有智慧、才幹同埋魄力。O 姐不愧係 O 姐。喂，話時話，而家呢件事咧，都係你一個知㗎咋，你千祈唔好揚出去啊！我唔想喺未做決定之前擾亂軍心啊！放心啦，你當我傻豬咩？講出去呢啲咁敏感嘅嘢，我唔會講嘅。你記住啊，真係唔可以講啊！記住啦，保守秘密啊嘛，你都記住啊，唔可以輕舉妄動。蚊姐，呢啲粗重嘢等我嚟啊！蚊姐，揾茶杯咁粗重嘅嘢，等我嚟。冇錯啦，蚊姐。以後公司上下嘅粗重功夫交晒俾我哋，因為我哋對公司好有歸屬感。話晒我哋呢啲都叫做精英中嘅靚仔。我去廁所先。蚊姐，先過嚟呢邊洗手啊！蚊姐啊，落手啊！之前我哋講過啲乜嘢咧？得失你嘅話咧，你大人不記小人過啊！係啊，蚊姐啊！你一陣得唔得閒行街買衫啊？我係 Pinlady 會員，有7折㗎。一定係嗰個 Coco。行啊！喂，蚊，過嚟幫幫眼啊喂！你咁急 call 我嚟就係幫你揀 DV 機啊？好緊要㗎，嚟緊我要同個 model 去 Spain 嗰度出 trip，咁我諗住拍低佢做 record 啊嘛。出咩 trip 啫？去旅行就去旅行啦。It's the same， 喂，幫幫眼啦！你而家係 publisher 嚟㗎，新 Alpha 嘅銷量唔好，你仲有心情去玩 OK，testing 1 2 3，你試下講兩句嘢收下聲先。阿 Mark 哥啊，你要我炒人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大家靠份工去養家㗎，唔係個個好似你咁打風流工，有時間去遊山玩水。你收回成命啦，好冇？講個第二句啦 ，I don't like it，come on。咁好啊，如果你覺得養住我哋成班人成本好高嘅話，我帶頭減人工啊！而家 lunch hour 啊，你講個第二啲嘢好冇啊？喺公司，你又話離開公司先講，而家唔係公司啦，你又話 lunch hour 唔想講，你知唔知啊？個個同事都好 pro 好做得嘢，我真係炒唔落手啊！嗱，蚊，我升得你去做呢個位咧，呢啲就係你嘅份內事 ，OK？ 小姐有冇波巴嘅佢？好啊。Gosh， 我銀包留咗喺頭先架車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用公司卡錄住先？買 DV 都可以開公司數啊！我話算就算啦，同埋你個 order 我已經交咗俾行政部㗎啦，冇得再改㗎啦。I'm sorry，OK？ 個位好難做啊！唔難做就冇價值啦。買嘢啊？係。嗰度有部幾好嘅 DVD 機啊！過去睇下。走先啦，拜拜。翻嚟啦！哎呦，表姐翻嚟啦！
哎呀，你做乜你自己過嚟要看？哎呀，表姐係咪表姐咁眼瞓？ B B 眼瞓咯，入房瞓啦，媽媽同你入房瞓啦，好啦好啦，Good night 表姐，Good night，哎呀係啊，咁樣啊 ，Good night。悶悶不樂咁嘅，搞咩？唔係啊，過2日休息，同埋阿舅母同埋阿 B B 同你去睇大熊貓嚟，係咪？咁咧，陪你練拳。你唔使特登陪我喎。仲掛住個衰仔，做嘢做得唔開心。舅父啊，其實咁耐以嚟咧，你有冇做過啲令自己後悔嘅嘢啊？有，儲咗你舅母。唔係我話，你自從做咗雜誌社呢份工以嚟咧，未開心過。咁都唔係啊，其實我開始揾到啲樂趣㗎啦，而且升咗做主編之後，咁我又覺得挑戰性多咗，咁而且人工又高咁多咧。根本一開始你就係為咗迎合你奶奶而去做呢份工嘅，跟住為咗阿德繼續做落去。好啦，而家2個人同你都冇啦冇楞啦，咁你繼續落去咧係為咗咩咧？我就覺得你做女警嗰陣時不知幾 happy， 邊有家咁煩？咁我做咗幾廿年人啦，你哋人話鬼話我聽得出嘅。點啊？聽 Elva 做得唔開心，睇下我出邊有啲咩好介紹㗎嘛？都係驚好似你好，因為你知道咩叫好，咩嘢叫做唔好。嗱，咁你就唔好下巴輕輕喎，我真係有啲嘢想揾你哋幫手啊！係。奶奶，歐姐。我仲估我哋呢位新任總編，我個 X 新抱埋頭埋腦呢埋喺度做乜？原來打緊封辭職信。咁又係喎，新嘅 Elva 銷量咁差，又冇人買，你唔打定封辭職信做乜好咧？如果你上嚟係想係我嘅話，你已經成功咗。唔該，你俾翻封信我，然後翻出去。我未講完喎，睇下。外形咧都學到我50分，氣質就差啲啦，得20分，內涵就更加冇啦，俾到盡得2分。當日馬生要我交出一張裁員嘅名單，我就遞咗封辭職信。但係其實我個心係冇諗過要辭職嘅。但係今日你遇到少少挫折，就話要辭職唔做，打唔好份工，又保唔住個老公。好啦喎！你已經唔再係我奶奶，更加唔係我上司。唔該，你唔好再喺我面前擺出一副高高在上嘅姿態啊！你冇資格批評我。唔該，你翻出去，你已經唔再係 Elva 嘅人啦。我唔係，但係你係噃。你坐得上總編呢個位，你幾唔情願都要撐落去㗎。你知唔知出邊嗰班人啊，食粥食飯都係睇你嘅啫，想拍拍屁股就咁走人啊？冇咁着數。係啊係啊。我係唔夠你叻，我係唔及得你。我而家唔玩啦，我認輸啦，咁得未啊？你理得我啫？你搣爛我封信咁咪點啊？我隨時都可以 print 過㗎。你究竟想我點啊？我唔想你做逃兵，唔好做一啲令以後自己會後悔嘅事。今日你可能會選擇一條行得舒服啲嘅路，但係如果呢條路會令到你以後會後悔嘅話，你不如而家攞啲勇氣出嚟，行一條辛苦啲嘅路啦。喂，你真係想辭職，係冇人可以阻止到你。正如你想行條咩路，冇人可以幫你決定。
你有冇搞錯啊？陳生叫你放咗佢隻英美蛇花，點解你可以遲咗咁多個鐘頭先至放？咁我幫佢賺多咗幾十萬，證明我眼光冇錯。你冇咁天真啦！你真係以為咁樣做就可以證明到你眼光好咩？今次就話賺啫，咁如果蝕嘅話點算？咁而家個客有冇打嚟投訴我先？冇啊嘛，仲打嚟多謝我你知唔知你咁好勝咧，遲早會累死你㗎。如果個客投訴嘅話，你唔單止會俾人釘牌，如果係蝕嘅話，公司又唔認數，你遲早都會上市。宋小姐，好多謝提醒我。不過話俾你知，我唔係撞手神，我係靠實力，所以你講嘅嘢永遠都唔會發生。嚇！人哋話做證券呢行咧，分秒必爭，生活緊張，連情緒都容易大上大落，睇嚟都幾真。點啊？仲有冇心情陪我食個 lunch 咁啊？唉，你兩個做咩啫？食啲嘢先啦。冇胃口。我都食唔落。你兩個好辛苦先至可以喺埋一齊，唔係為啲小事又嗌交係咪啊？咁明知公司咁多人，一啲面都唔俾我嘅，更何況件事我唔係錯晒㗎。我做事公私分明，我唔理你係邊個，做得好嘅我會讚，做得唔好嘅我會出聲。阿仙奴講得啱喎，在公佢係你上司，如果佢唔鬧你，佢點服眾呢？你做事嘅方式同我好相似，我 buy 你。嗱，你係佢女朋友，以後就靠你幫我管住個 Carol 噶咯喎。歐姐你過獎啦，我又點可以同你比啫？我又點及得你咁強硬同埋咁決斷？其實我係好尊重佢嘅，喺感情上，我始終都覺得女人要聽男人説話。哇！你真係識做，我越嚟越中意你。不如咁啦，你哋快啲結婚啦！歐姐，你突然咁講，會唔會快咗啲啊？係咯，我哋啱啱先喺翻埋一齊啫嘛。你識阿 Fina 仲耐過阿蚊多多聲啦！你哋本來就係一對，我好想快啲抱孫啊！嗱，阿 Fina，你結咗婚之後咧，留喺屋企唔好做嘢啦，專心湊 BB。媽媽，我諗暫時唔好講呢啲嘢住啦。歐姐，你諗嘢真係周到，乜嘢都幫阿卡人諗定晒。Excuse me， 我以為你哋乜嘢都 ready 好晒㗎啦，乜唔係嘅咩？歐姐，哦，係你啊！史上最梅登嘅總編輯都算係你啦，做咩要自己出去借衫愛嚟拍嘢用？呢個世界就係咁現實㗎啦。既然我決定繼續留喺呢個位，我就會盡我嘅全力去做好每一件事。你講過㗎嘛？呢個地球係圓嘅，呢一刻你可能係 top of the world，但係24小時後，可能你會係 upside down。講得啱啊！好似 Carol 咁嚇，嗰頭離婚，呢頭可以再結婚。恭喜晒喎！咁樣我可以快啲同郭家劃清界線。行啦。點解你喺度㗎？壓到停電啊嘛，我咪喺度住先咯。琴晚已經喺度㗎咯。琴晚？咁你瞓邊？你間房咯。你啊去咗阿甸娜度，所以琴晚發生咩事你唔知。我尋晚喺公司通頂啊，唔該。你尋晚真係喺公司？咁係咯，唔係你以為咩啊？我同阿甸娜咧啱啱開始，未有女同居，仲有我好清楚自己嘅擺位嘅，未搞清楚之前咧，我係唔會亂嚟。唔似得啲人搶人阿媽，仲要着埋睡衣。你亂講咩啊？算啦算啦，阿德已經算係乖仔㗎啦。喂，你唔好蹲你個老豆款喎，你要記住，你係我師傅啫，呢一世都係師傅，唔好諗錯隔離 ，OK？你發神經啊！佢肯我都唔制啊！老老實實，頭先有冇講大話？琴晚真係喺公司，望住我哋兩個。冇，尋晚真係喺公司。
咁你咧，尋晚范叔真係瞓我間房，望翻住我對眼講。梗係啦，唔係你以為咩？好啦好啦，唔好再望啦，唔係變咗鬥雞㗎啦。啊，平姐同菲菲今日放假喎，不如我哋一家人出去食餐好㗎啦。閘住，邊個同你一家人啊？點啊？又發生啲咩事？要借酒消愁咁作狀啊？我真係好失敗，為咗炒人名單嗰單嘢。唔止啊，其實有好多嘢我都仲係放唔低。我要Kyle。隔離台啊，望住我哋啊！喂，叫佢飲杯喎，飲啦飲同佢飲。咦，叫你飲杯咋？好衰噶你！人哋叫你出嚟傾心事，你掛住及仔，又好中意思思。咩啫？我冇及仔啊，我俾仔急咗啫嘛。況且啊，我要示範俾你睇，乜嘢叫做唔好為咗一棵樹放棄晒成個森林。況且仲係一棵無花果樹。喂，講明啊！我翻去仲要陪咗孖女㗎，我坐陣要走㗎啦。仲話做兄弟，飲杯嘢咁講，兩支啤酒。好，你揾人陪咧，就揾阿菲娜，唔好搞我好唔好？咁我煩啊嘛，想靜下得唔得啫？你唔係啊嘛？又同佢嗌交？啊，少，我問下你，即係如果係個人咧，佢同你講，我係同佢結婚，咁但係你就即係答佢唔到，又要諗又成咁樣。咁即係話啦，你唔係咁中意佢，又或者你嘅心裏邊仲有另外一個人。我唔同你啊，我就要為我對孖女考慮清楚。你都係藉口嚟嘅啫。如果真係我一個人嘅，你實諗到辦法去解決呢啲咩所謂嘅問題啊？係咪先？咁啊係。飲杯啊！芝芝，我哋冇飲醉啊，好似見到阿蚊。你冇飲醉啊？我都見到 Coco 喎。見到佢哋㗎，我飲醉啦，邊度有啫？咁就係蘭花。佢咁巧啊！你做咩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我飲醉酒，我上路。你咁論盡嘅，我送你翻屋企啦。好啊。阿蚊啊，你睇住Carl啊。Carl，你幫我睇住阿蚊啊嚇。好啦，你行唔行到啊？行唔到。咁論盡嘅，我孭你翻去啦。嗯。嚟。小心啊！其實咧，乜嘢嚟㗎？你唔好誤會啊，媽媽亂噏㗎咋，我冇同阿天娜結婚。係咩？咁你哋都拍咁拖啦，結婚都係遲早嘅事嚟㗎。Peter， 如果有一日我哋兩個喺街藝園撞到，我哋可能會點下頭，互相問候一下，然後都唔知講咩好。誰令我能情深一見，讓那嬌柔如水清澈。咁燉法唔飲到嘔都俾你燉到嘔啦！其實咧，唔好咁辛苦啦，搭的士都得嘅啫。你睇下你成頭大汗啊！你唔好理我啦，我中意咩咩啦。你唔係講要幫佢咁嘅？其實我諗清楚㗎啦，市定嘅女仔都幾好啊，起碼唔使話匿埋喺屋企做黃面婆啊。其實如果真係中意一個女仔嘅話，冇咩話解決唔到嘅，即係咁啊，你明唔明啫？
唔明，唔明啊！咁聰明都唔明？我真係唔係好明嘅，講白少少啊！唔明就要落地㗎啦噃！明，全部都明。我知啊，你而家向我示愛啊嘛，你唔介意我係事業型啊嘛，因為我信我正，你放低啦。你睇下你啦，成頭汗啦。笑咩啊？知道我而家靚仔咧？全香港知靚仔啊你啦！我唔知靚仔啊，仲要好戲添啊！蘿蔔地老都問我手腳啊！乜你頭先知道我揸醉㗎？夾你條尾啊，知你揸醉啦！唉，阿蚊咧同嘉豪都唔知點咯，機會係俾咗佢哋㗎咯。我仲得閒理佢啊？咁又係喎。近排瘦咗喎，減肥定係做嘢辛苦啊？雖然 Alpha 只係一本雜誌，但係要孭起呢本雜誌真係好大壓力㗎，所以我真係越嚟越佩服 O 姐。喂，好少讚佢㗎。可能大家冇乜婆媳關係，睇啲嘢會客觀啲啩。我覺得你咧真係成熟咗，相反啱啱冇做 Alpha 之後，好似成個人都糊塗咗咁樣。點解咁講啊？冇，近排覺得佢同阿凡叔浪得好密切。你話佢哋拍緊拖？係咪好糊塗啊？笑咩？笑你越嚟越似 O 姐啊！點解咁講？你諗下，每次你同一個女仔一齊嘅時候 ，O 姐都會特別唔中意佢嘅。咁係因為你哋一直以嚟都相依為命，咁突然間多咗個外人喎，梗係會覺得好冇安全感，好唔慣啦。以前我覺得佢成日針對我，係我唔識體諒佢啫。好似你而家咁，就算嗰個人唔係凡叔，只要有一個人同 O 姐一齊係開心嘅話，咁咪得咯。啊，我覺得你改變咗好多，做咗總編之後咧，分析又強咗，眼光又獨到咗。有時啲嘢逼出嚟嘅啫，好似喺公司咁啦。我而家終於都明白點解 O 姐要對班下屬咁惡。你知唔知而家佢哋個個都稱我做 O 姐二世？係咩？Sorry。喂？飲完嘢未啊？飲完㗎啦，翻嚟。老婆，你係冇事啊？你冇事嘛？喂，嘉友，嘉友，點解你冇事啊？唔好擦傷少少啫嘛，叫咗你唔使嚟咯。咁人哋擔心你啊嘛，點解你咁唔小心俾車撞親㗎？哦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你咧？冇事。你咪話同思思飲酒嘅咩？哦，係啊，頭先係同思思飲酒嘅，不過喺 Cup Taste 度撞到阿蚊，咁走嘅時候條街係咁正，咪幫佢截的士咯。係啊，我本身同 Coco 飲酒嘅，跟住撞到佢同思思，咁 Coco 同思思我冇話就唔信嘉柔，你唔使講咁多啊，係咩？使唔使叫舅父接你？唔使啦，我自己就得啦。人哋都話唔使咯，行啦。我都話今晚想翻屋企，叫我上嚟點啫？係咪陪我睇下碟咁都唔得啊？你想我陪你睇碟啊，定係想我解釋啲乜嘢？冇乜嘢需要解釋㗎，做錯事嘅人先至要解釋啊嘛。你根本就係唔信我。咁你咪當我係咯。你今晚可唔可以留喺呢一度，唔好翻去，仲俾翻啲信心我。聽日朝早翻工啊！其實你媽咪講得啱啊，不如我哋即刻結婚，結咗婚之後咪可以日日都一齊咯。我哋都唔係互相信任，點結婚啫？你仲話你同阿媽冇嘢，你究竟有冇心同我一齊啫？夜啦，我走啦。唔得啊！你今晚一定要講清楚，你係咪仲掛住阿蚊啊？你好過分啊！
你同你阿媽都係一樣，都係有心玩我。你同我一齊嘅時候就諗住第二個女人，你阿媽仲衰，扮晒好人，佢話我乜都唔知。我知，佢想利用我，你撮合翻你哋兩個啊嘛。佢唔中意我咁聰明，係驚我會叻過佢。佢先係真正老狐狸啊！好咯，唔好再鬧我媽媽喎。做咩咁嬲啫？係咪因為我得罪兩個你最緊張嘅女人啊？係咪啫？我唔想同你嘈，等你冷靜啲，我先再傾。企喺度啊！唔准走啊！你走咗以後就唔好翻嚟。咁你成個都變晒嘅。我讀書識個阿天娜去咗邊？蚊姐早晨。早晨，你好似遲到喎，Coco 姐。咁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隻眼開隻眼閉咯。咁我而家學緊做媽咪啊嘛，我要送希希藍藍返學啊。唉，真係幸福啦。係喎，份名單搞好未啊？唔好提啦。嚇？呢份咩嚟㗎？冇俾你簽名嘅。嚇？咦？呢個咪歐姐嘅簽名？係喎。入嚟啊！啊，蚊姐，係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阿 Coco 佢就收錯咗份 file，咁啊係，唔知你睇咗未咧？冇，我都冇。咁就最好啦，我換翻個啱嘅俾你啊！唔該晒。點睇啊？又可以。呢個遲咗添。點啊？大家做咗成晚啦喎，攰唔攰啊？食啲嘢先啦。哇！原來時間咁晏啊，總係做嘢唔知成個啊。係啦，唔知自己肚餓。咁係因為我哋做得開心，做得投入啊嘛。我哋好耐冇做得咁有 energy 同埋 motivation 喎嚇。梗係 Carol 翻嚟啦，幫我預咗佢個位㗎啦，唔係食嘢係做嘢。呢條蛋。我真係冇估錯，原來你哋全部都幫緊歐姐做 freelance。對唔住，O姐，係我今朝唔小心咧，畢竟係，我係搞緊本長者雜誌，我揾咗佢哋嚟幫手做 freelance 嘅。不過本雜誌同 Alpha 個市場會抵觸嘅，而且我亦都養唔起佢哋，所以佢哋冇收人工。阿蚊啊，你可以放心，我哋咧係做完 Alpha 嘅嘢先嚟幫手㗎，所以大家都冇影響到日常嘅工作。你哋唔收錢都肯做，總之 O姐開到聲咧，我哋乜都得㗎啦。點解你會咁有號召力㗎？因為我澳姐咯。我做咗總編咁耐，都未見過你哋做嘢可以咁撲心撲命。唔阻你哋。大家聽住，由於公司削減開支、精簡人手，阿媽要阿蚊姐交咗裁員嘅名單，非常之抱歉。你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炒人咪炒人咯。嗱，老老實實有冇我份先？有，仲有你哋全部，包括埋我同埋蚊姐佢。炒？今次全部人嘅名都喺呢份裁員名單上面。唔係因為你哋去 O 姐嗰度做 freelance， 唔係因為你哋平時嘅表現差，其實相反，你哋一直嘅表現都非常之好。雖然公司要 cut budget， 但係我都覺得你哋當中任何一個人都唔應該俾公司炒魷魚。既然係咁，點解我哋連埋你都要喺個名單上面啊？我之所以咁做，係因為尋晚我終於見識到 O 姐嘅魅力，係嗰一刻，我終於明白到
佢嗰一份魅力係源自於佢對你哋每一位嘅嗰份承擔。我自問冇佢嗰份魅力，亦都冇佢嗰份實力，所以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同大家共同進退。我要話俾佢知，佢一係就一個都唔好炒，一係就將我哋所有都炒晒，包括我，因為我哋係一個 team，我哋係一個整體啊！我知今次嘅賭注可能會大咗啲，但係我好希望藉住今次嘅行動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我一直以嚟對大家嗰份欣賞、支持同埋尊敬。我好希望可以同你哋榮辱與共。好，講得好，一個都不能少。冇錯，阿蚊有嘅事，我終於見翻啱啱入嚟 Alpha 嘅阿蚊啊！仲有團結就係力量，我唔信阿乜個個都會炒。冇錯。It's Chairman Office。哦，好，拜拜。阿蚊啊，阿媽要你上去見佢。去啦。唔使驚，冇事㗎蚊，我哋支持你，加油！唔使驚，我哋支持你㗎。我哋喺度等你。Come in。我揾你嚟咧係想，你想我交份裁員名單俾你啊嘛？咁即係咩意思啊 Alpha 上下所有員工，包括我在內，決定集體行動，要走一齊走，要留一齊留，一個都不能少。其實唔止你哋 ，Eco Pharaohs、Cars and Cars、HK CEO、J Home Style、QQ Baby， 所有嘅同事將會被遣散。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計過條數㗎啦。如果我將集團清盤轉做金融地產，會揾多好多。阿媽㗎，你點可以咁做㗎？你將集團清盤嘅話，咁啲員工點啊？我都猶豫咗好耐，但我問過我嘅財務顧問，在商言商咁樣係對公司最好㗎。財務顧問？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。Come on in。我都唔使多介紹啦，佢就我嘅財務顧問阿 Finn 啊。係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但係每晚我加班遲返，冇人幫我留餸留飯。以前嫌你麻煩，嫌你野蠻，但係冇咗你喺我身邊，生活好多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望住對方千遍百遍，也總會厭太多感覺會變，朝見晚見，等到你走到遠方說句再見，才漸漸又想起昨天，留心點這關心最暖，無端端又想講句你知每天我都會想再見。有冇緣同你會變仇人？有冇緣同你變？